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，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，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啦！大家好，歡迎嚟做畫室，今日講嘅係粉彩黑色紙人像嘅。好，今日就用一個黑色白色嘅油粉彩啦，就喺張黑色紙上面畫人像。好，我示範晒成個過程㗎嚇。首先咧，黑色紙上邊咧，我哋用白色嗰支筆就畫咗呢個人像嘅受光部分。記住，如果黑色紙畫嘅話咧，你攞白色筆咧就係畫最光嘅部分，而中間嘅位置咧就可能係黑色筆同白色筆嘅混合，即係我哋攞隻灰色啦，或者係個白色攞薄啲。而最深嘅位置咧，我哋保留翻，用張紙嘅黑色當佢係就得㗎啦。初頭起稿嘅時候咧，你唔需要畫好 detail 嘅，你係要大面積着手，但係位置要準確嘅。咁油粉彩咧比較困難去修改嘅，咁你只可以用一啲重疊遮蓋方法去修改啦，所以盡量就唔好錯住。咁咧，我哋畫咗一個額頭啦，兩隻眼啦，個鼻啦。然後咧，我做少少嘴嘅。好，我哋 draw 完之後咧，就用一隻手指咧，將個油粉彩咧推返順滑佢，等於咧我哋用2B 筆喺白紙上邊咧捽散嗰啲鉛筆一樣嘅啫，就等佢去咗個融合嘅狀態，就冇咁多線條。而家我哋攞大面積嘅光位，即係白色嘅位，就唔係要佢嘅筆觸嘅。咁推嘅方向咧就跟翻嗰個佢生長嘅方向，即係塊面啲皮膚點樣生，我哋跟翻個方向就得㗎啦。OK 咗捽完之後咧，我哋又再將個白色咧喺上邊咧再加多一浸 layer 啦，因為頭先嗰浸第一浸嘅白色嘅油粉彩我經已推散晒，跟住我喺一啲更加光嘅位置裏邊咧再鋪多一浸白色上去。重複依個方法，咁呢一次呢個白色可以落重手啲，即係落大力啲㗎啦。落完顏色之後呢，一樣又係捽散。咁今次得出嘅效果呢，就會個面積更加大啦，變化更加明顯。然後呢，唔夠顏色嘅位置，我又係會加翻啲白色落去嘅。咁如果喺白色少嘅位置，即係多紙張黑色底啦，少白色呢，我推開呢，其實佢出咗隻灰色㗎啦，已經係。然後呢，我喺一啲好多白色位置推散呢，佢嗰個位就會更加白。唔夠嘅位置可以攞翻支筆再加上去，然後再推散嘅。好，我哋有個眼睛、鼻哥、額頭做咗啦，係咪啊？然後咧，我喺嘴嗰度位置咧，就係做嗰個素描啦。咁都係攞嗰個白色為主。咁我依粒筆咧好鬼大嚿咧，就困難嘅。咁如果有大家有細筆咧，會容易啲做嘅。擺咗個位置之後咧，我就開始落黑色啦。咁黑色嘅位置就係強調翻佢一啲暗咗嘅線條啦，咁先可以描繪翻嗰個嘴部嘅。咁落咗顏色之後咧，你亦都係捽一捽佢嘅，等呢個黑色同白色有少少融合啦。咁困難嘅朋友咧，用一啲細支啲嘅油粉彩會容易啲做。好，而家咧我光嗰邊咧個 draft 做咗㗎啦，而家我就落多少少黑色喺嗰個光暗漸變嗰個位置嗰度，等嗰個黑色嘅油粉彩同白色嘅油粉彩喺嗰個轉彎位嘅位置重疊，咁我再揾隻手指咧去將佢摩擦，等佢融合，就做咗一個轉彎嘅灰色位置。然後咧第二隻眼咧，即係佢嘅我哋望到嘅右眼咧，我又落一啲黑色咧去盡量畫翻嗰隻眼嘅位置。咁亦都係用細筆會容易好多嘅，不過我今次用移開呢一個咧，我就會再用啦。咁亦都係要做翻少少白色去描繪翻佢光嘅位置啦。
好，我而家咧再落一大紮黑色上去，就做多啲佢轉入去暗面嗰個位置，因為我發現呢張黑紙其實都唔係好夠暗嘅，有啲位係比張黑紙更加暗嘅，因為喺光線底下啦，呢隻黑紙其實係一隻好深嘅灰嗰個感覺嘅，咁我就會再落多啲黑色落去，等佢嗰個暗位同埋凹咗嘅位置更加有嗰個變化啦。做晒個 draft 個顏色之後呢，我就真係要畫 detail。咁頭先嗰兩粒大嘅筆呢，實在太大嚿啦，我畫唔到嘅。咁我而家就攞一支黑色白色嘅油粉彩筆，就係做一啲細節描繪，慢慢加落去啦。咁最後依個 section 呢，就係其實somehow將頭先嘅所有技巧撈埋嚟用噶啦。即係包括一啲面積嘅變化，我用大筆啦，細位呢就攞細筆去描繪啦。光嘅位我就掉多啲光啦，暗嘅位就有啲暗嘅黑色嘅位置加翻落去啦。咁就係成張去調整㗎啦。咁就請大家慢慢望。好，今日個講解就係完整㗎啦。大家希望可以明白呢個黑紙畫白筆黑筆嗰個用法嚇。大家記住就係要記到嗰個邏輯，理解咗個邏輯呢，就你畫乜嘢都係一樣係咁做㗎啦，好嘛？OK，咁就呢個係雖然有粉彩啦，但係你落粉彩即係乾嗰啲乾性粉彩咧，一樣係咁畫嘅啫，冇個邏輯係分別係冇嘅，好嘛？咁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小弟嘅潮門畫室嘅 YouTube 同埋 Patreon， 可唔可以？有咩問題想喺下邊留言，所以盡量回答。Enjoy it！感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，subscribe to channel。逢星期二6晚有新片，星期四9點半到10點鐘直播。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潮門書 .com 畫材店邊啲片 .com。拜拜。